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先頭煲咗嘢粥啦，係嘛？咁有粥食，咁點可以唔食麵、炒麵或者係撈麵呢？咁炒麵呢，豉油皇炒麵就大家見得多啦，係咪？咁亦都網上好多人介紹啦，咁我又唔多費唇舌啦。咁我今晚呢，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就家鄉撈麵。咁咧我就煲咗啲嘢水先。咁其實咧撈麵嚟講咧，我之前咧就已經同大家分享咗一個豬手撈麵啦，係咪？一個標準嘅麵檔嘅做法。咁但係咧，我可以同大家講係咪呢個世界上只有一種方法撈麵咧？梗係唔係啦。咁我呢個係另外一種方法撈麵，咁睇下大家中意邊一種啦。咁都係齋撈麵嚟嘅啫。先落味先啦。原來可以咁㗎，即係落少少味啦。即係如果齋撈麵咧，你乜嘢都唔落嘅話咧，就變到好寡啦隻味。鹽糖味啦，係咪啊？一人一羹啦。跟住然之後咧，咁我用嘅咧就係呢個係大家睇到嘅炒麵餅。OK，用2隻啦。咁其實咧呢個咁嘅撈麵又叫家鄉撈麵有冇根據嘅咧？有啲口痕友會問：喂，你邊度家鄉㗎？我唔知道邊度家鄉，不過咧即係咁講個家鄉撈麵嗰個家鄉唔係我家鄉啊。咁咧，我喺細個嘅時候咧喺調景嶺讀書嘅讀寄宿學校自報家門啦，喺慕德小學就寄宿咗3-4年啦。咁咧喺慕德小學行落去咧就有條大街嘅，應該大家都知道㗎即係如果曾經去過調景嶺嘅話，咁咧就喺慕德小學行落去大街個路口前咧就有間士多。嗰間士多我嘅記憶就非常之深，唔係因為佢好多嘢食、好多嘢飲，而係因為佢個撈麵。佢個撈麵我簡直到今時今日咧，你就算去到麵家咧，即係好高級嘅麵家、好正嘅麵家，都食唔翻。佢只係賣2種撈麵嘅啫。一種咧就係齋撈麵，另外一種咧就係牛腩撈麵、碎腩啊。嗰陣時窮啊嘛，大家嗰啲碎腩又平啊嘛，即係而家係食到貴晒啦，碎腩就咁咧，所以咧佢就淨係整呢個撈麵。佢成日都門庭若市嘅喎。通常就買一隻手揸起，跟住攞個嗰啲白色嗰啲膠袋咧，一隻手揸起咁樣包嗰一包，我唔記得係2蚊雞定係5蚊雞啦。嗰陣時都好貴啊，真係，好似係2蚊雞定係1蚊就係1蚊咋，講錯，80、81、82係咁上下。咁咧，我嗰個味道我就由嗰陣時記到而家。咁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整嘢食咧唔需要太複雜㗎。豉油皇炒麵即係又話要加芽菜加韭菜諸如此類，係咪好多配料？但係其實咧，齋撈麵都好好食㗎喎。OK，今日我就同大家分享一個齋撈麵。而家咧啲麵就散咗啦，再淥一陣就 OK 㗎啦。咁咧。驚住佢寡嘅話一樣啦，咁我就落啲薑葱落去啦，咁一樣啦，同嗰個薑葱撈麵一樣。我哋淥嘅時候唔使落嘅，等到收咗火啦，我哋稍為灼一灼佢就得㗎啦。大個滾啦，散咗啲麵餅，散咗之後再淥一淥佢，淥到，因為我哋而家係撈麵啊，唔係放湯啊，咁所以咧，我哋再淥一淥佢啦，大概1分鐘多少少啦。好啦，呢個時候就熄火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啲薑葱放晒落去，留翻少少落嚟，等間裝飾影相用嘅啫。咁樣咧就可以令到啲麵咧會入味㗎啦。OK， 得唔得？一樣啦。今日咧我就唔係一個即係想學麵檔嗰種，即係喺個喺個燒機上面咧就去撈麵啦，因為太多啦，仲多過琴日。咁呢係齋麵啊嘛。我瀝乾啲水之後咧。
我瀝乾啲水之後咧，跟住然之後就倒落隻碟先啦。咁啊，撈翻嗰啲薑葱啊。咁嗱，呢個我都係一刀不剪啦，其實就好快手嘅啫，幾分鐘、10分、8分鐘嘅時間嚇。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要利用翻嗰隻鑊去撈，因為太多麵啦，你一隻碟係撈唔起嘅。大家等等先。好啦，嗱，跟住倒落去啦。咁撈麵咧，其實最緊要嘅 partner 係乜嘢啊？我喺豬手撈麵嗰度已經講過啦。你想做到咧麵檔嘅專業嘅味道咧，一定係要落豬油嘅。OK， 嗱，豬油，咁咧豬油瓊啊嘛，咁我熬一熬佢先。嗱，落豬油多與少咧就憑大家啦。咁但係基本上咧就一定要咧係足夠每一條麵都要掂到嗰隻豬油為止嘅。OK。咁嗱，呢隻鑊夠大，所以咧我就可以動作大啲。嗰一日咧，嗰個豬手撈麵咧，我就勁手勁腳。好啦，跟住然之後嗱，齋撈麵啊嘛，係咪啊？冇肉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就要點咧？我哋就要落啲豉油先，大概1茶匙半到啦，落一落個底味先，咁啊撈勻佢啦，再。跟住然之後就落蠔油啦。哎呀，新鮮蠔油未開蓋嘅，等我一陣啊。咁啊落蠔油啦。新蠔油比較難啲灼。咁因為呢個麵餅都好大下嘅，其實係2個例牌嚟㗎啦。咁所以咧，我要落蠔油咧，要落，因為係齋撈啊，咁所以咧就要落呢個4羹咁上下，4茶匙 OK。好啦，嗱，大家咧。睇到咧，我就算撈勻咧都唔係好夠色嘅，係咪？唔係幾好睇，係咪？咁所以呢個時候要落咩啊？落啲老抽。呢個老抽咧，原來可以咁用嘅喎，唔使一定係煮嘢先用嘅喎，齋撈都可以用嘅喎。咁我哋咧就撈勻佢。嗱，咁樣嘅方法咧就會係簡單過去炒一個豉油皇炒麵，但係一樣咁好食。呢個兒時記憶啊，喺調景嶺大街上面一個士多，佢就專門賣好出名嘅，專門賣撈麵。OK。嗱，我呢個唔係炒麵嚟㗎，冇開火㗎。OK。好。撈勻佢之後，咁就可以搞掂啦。好，一個薑葱撈麵咁就完成啦，幾分鐘就搞掂啦。好香蠔油味，好香豬油味。咁咧，因為佢唔係炒咧，其實送粥都幾適合嘅，因為係可以係唔使咁即係咁咩啊嘛，咁熱氣啊嘛。好，搞掂，擺埋啲葱啦。嗱，我俾大家睇下，等一等先。我抹一抹隻碟邊先啊！嗱 ，OK，個賣相都還算可以嚇。咁大家可以試下一個簡單嘅一個做法嚇。
咁嗱，講一講個要點先啦。咁因為咧，我唔係炒啊，亦都冇其他嘅配料，係齋撈麵嘅啫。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係要淥麵嘅時候咧，要放少少味嘅，得唔得？咁呢個第一啦，第二都係嗰樣嘢啦，就係你薑葱係上味嘅話，你想好味嘅話咧，唔係要霎佢嘅。係熄咗火之後，輕輕灼一灼就已經好出味㗎啦。如果你攞嚟霎佢，反而會整走晒、分薄晒佢啲氣味，得唔得？咁第三樣嘢咧，就係撈麵其中一個最主要嘅材料咧，你想好味一定係豬油㗎啦。就算退而求其次，你都要用熟油 ，OK 得唔得？啊，咁咧呢個都係好快嘅啫，幾分鐘就完事啦，10分8分鐘、7、8分鐘就完事，好好味㗎。唔係講笑㗎，亦都能量都夠，因為佢有足油水啊嘛。OK 嚇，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可以跟住一齊做，幾分鐘就做到啦。咁好過走去食出前一丁啊，好過做整場大龍鳳去炒麵啦，係咪啊？幾分鐘搞掂 OK 嚇。咁多謝大家收看啊！